大家在座咧，似乎了解嘅真係唔係好清楚。唯一嘅講啱嘅個名講啱咗係宿命，第二個答啱咗嘅咧就消除自己嘅業障。呢個兩樣都係正確嘅，個名又啱，嗰個目的又啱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哋想達到我哋嘅目的咧，其實我哋都講翻自己嘅經驗嘅諗法咧，就好講究咧嗰個方法。呢個指甲頭髮嘅報稅咧，係代表咗我哋本人每一個參加嘅人，而等於將我哋呢個我哋最寶貴嘅人嚟講嚇，一般人最寶貴就我哋嘅身體啦，血肉之軀啦，嚟到咩咧？嚟到還債。點解講還債咧？頭先講咗，我哋所有啲唔好嘅嘢都係咩？因果業報嘅報應嚟啊嘛。我哋俾到我哋麻煩嘅咧，有幾大類嘅。第一，主要我哋啲冤親債主。點解咁叫咧？因為我哋欠咗佢咧，佢嚟揾我哋麻煩。其實佢係奉旨揾我哋麻煩，因為我哋欠咗佢嘅，得罪咗佢嘅，借咗佢錢，得罪咗佢，傷害咗佢，令到佢唔開心，諸如此類。唔係今日係我哋以往累世積落嚟嘅。咁到時到後咧就會發生咩咧？嚟攞債，我哋要表示誠意咧。咁陣間咧，我哋就會咧同大家一齊咧讀呢一篇。呢篇咧就我上司陳國齊上司寫嘅，上司好體貼我哋眾生咧，就咩咧？因為我哋咧係迷糊啊！我哋呢個時代嘅眾生要大家去誠心去念佛咧，係相當之唔容易嘅，所以佢盡量咧將嗰啲儀軌咧，將佢簡化啲，一板紙100幾10個字，就教我哋點樣去懺悔。懺悔咧係一個好有效嘅方法，幫我哋消災解難。願我修善一切功德普皆盡回向，回向往今一切冤親債主及諸眾生，悉皆解除結怨離苦得安樂，發願今後隨喜眾善行。你點介紹或者係做咩嘅咧？即係呢個宿命法會啦，消災同埋我覺得係即係一年之中咁樣啦，我哋起碼多數都有一次啦，咁我覺得係做咗之後咧，我覺得一年之中咧，就算好似有陣時會有啲事發生咧，都會係即係將個傷害係會降到好低咯，我自己感覺係。為自己過往所即係每一日都會可能有機會傷害到眾生，咁我哋自己都唔知噶嘛，咁都會懺悔咯，係啦，咁呢個法會可以
即係俾我哋一個可以為我哋傷害過嘅冤親債主去懺悔、去贖罪咯。其實最重要，我覺得係嚟咗就，因為我哋每日平常都一定會接觸好多人啊嘛。咁除咗以前嘅冤親債主未還晒之外，我諗而家不停咁有啲新嚟嘅，咁自己可能唔知之餘，亦都唔會懺悔咯。咁喺呢一個咁樣嘅法會，我覺得好好咁帶俾我自己，可能啲冤親債主或者係其他我得罪咗嘅人，佢可能好憎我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咁，佢就因為跟住我嚟到佛堂，我覺得係一件好事。咁等佢有呢一個佛緣咯，我覺得係呢一樣。